惠州惠陽旅遊攻略，高鐵去到惠陽站，建議坐網約車去到澳頭海鮮街，呢度好多海鮮，記得唔好咁老實啊，一定要講價。六薯有點貴哦，是2、30了。40塊錢可以吧？呢度都有好多加工酒樓，加工費都唔貴，白灼6蚊起，豉汁蒸同蒜蓉蒸都係10蚊起，老闆仲會俾個私人請我哋去買海鮮。食飽飽可以行下海味街，呢度嘅海味應該會比香港平，都係呢度嘅原居漁民開嘅。呢個咧就會腥少少呢個廚餘膠，但係識得處理嘅話咧，呢個就真係好抵食，先380蚊一斤，100蚊啦呢度。呢個廚餘膠就咁多，我哋攞嚟燉湯嘅，所以買咗個81蚊嘅乾貝。行到攰啦，就去咗翡翠山益田呢個商場，乜嘢都有，戲院、按腳，好多美食。65蚊嘅足療按足1個鐘，咁嘅環境好唔錯咯，唔使貼士又有電影睇，4個人埋單260。之後去咗下面商場睇下有乜嘢食，呢間餐吧環境非常唔錯，不過最後都聽老闆講去咗一間佢好想食嘅水魚雞煲，店嘅環境真係非常一般，不過呢個水魚雞啊真係非常好食，好濃嘅雞味同埋水魚嘅甜味，最後埋單230蚊。記得關注埋工作，我哋要實一實啊！帶你分享更多美食同埋好玩嘅地方，食完個水魚雞呢，我哋就要返深圳啦，唔講先啦，拜拜。